喂，各位網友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，你見到我哋拎一部機箱加埋個底板，呢一塊咧就係 Asrock 嘅 X570 太極嘅，咁啊新鮮滾熱辣。咁以前咧就出咗一塊 B50嘅太極啦，咁啊喺性能上咧係幾乎打低晒佢以前嘅 X570版嘅。咁今次咧Asrock 都要做翻啲嘢啦，就係出翻一塊 X570嘅太極。咁呢一塊咧仲更加特別係同三蛇合作，咁啊有信仰啦，因為你諗諗。華碩就有呢個 ROG 信仰之眼啦，係咪？咁啊 MSI 仲有條龍添，咁啊今次佢又同三蛇咁整翻條蛇落去，咁睇下好唔好賣啦。咁呢塊底板有咩分別咧？咁啊佢自己本身嘅 X570咧，以前係用緊12相供電嘅啫。咁啊自從上次塊B50啦，咁樣佢就用翻14相供電之後咧，咁啊呢一塊都會追翻做14相供電。咁如果你用一啲high end 啲嘅CPU 啦，即係5950啊、5900X 嗰啲咧，咁啊供電方面咧會更加穩定。咁呢一塊底板咧就用咗 QLA 嘅LAN 嘅配置啦。咁啊除咗2.5 GHz LAN 都係用 QLA 之外咧，咁另外佢 WiFi 咧都係用 QLA 嘅。咁啊可以配合翻 QLA 本身嘅WiFi controller 啦。咁其實你可以開翻個界面之後有好多嘢 set， 好多嘢睇嘅。咁你可以入翻用啦。咁但係 QLA 喺市面上嘅評價咁見仁見智啊，呢樣嘢好與唔好。好，咁呢一塊底板既然係頂級版啦，咁啊散熱方面咧都有落到功夫嘅。咁例如咧，我哋平時做供電嘅 module 上面咧，其實佢加咗一塊散熱導板落去嘅，咁啊增加翻個散熱效能啦。咁另外喺底板嘅背面咧，佢都加咗一塊大嘅金屬導板嘅，咁啊都幫助翻成塊底板做一個散熱功能嘅。咁呢塊底板咧，咁亦都有散熱嘅啱碼啦，咁啊幫翻3條 M.2 散熱，咁呢3條都分別都係 PCIe 4.0嘅 M.2 嚟嘅。咁呢塊頂級版啦，亦都配備咗3條 PCIe X16 長度嘅槽啦，咁啊可以俾你 support 到3張 display 卡同時使用嘅。不過咧，佢就會拆成 X8、X4 咁樣使用嘅啫。咁啊呢個要注意翻一樣嘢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係插咗M.2 最底嗰個即係第3個 M.2 嘅 docking 嘅話咧。咁嘅話就用唔到3張 display 卡，只可以用2張嘅，咁行翻 X8、X8 嘅啫，呢樣一定要注意翻嘅。好，咁呢一塊底板最特別之處就係佢同三蛇合作啦，咁係可以用翻晒三蛇嘅RGB 配件啦。咁例如佢你有三蛇嘅 keyboard 啊或者 mouse 咧，咁啊可以用得翻落去，咁啊 merge 埋佢哋啲 RGB 一齊去用嘅。咁你撳翻去 studio 嗰度咧，你會發覺多咗比原本你可能得 keyboard mouse 咧，咁啊更加多嘢啦。咁啊，你連底板所有嘢咧都出翻晒嚟，連嗰啲 RGB 嘅燈帶咧都見到啊。咁你可以逐個 set 啊，例如好似我想呢粒燈做嘢咧，咁我可以淨係獨立教佢有顏色啊轉動咁樣。好，咁咧呢塊底板啦，咁啊你見到佢其實好多 RGB 嘅，咁包括佢下邊咧，我哋平時而家擺 M.2 嘅位置嗰把風扇咧，佢都擺埋 RGB 落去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底板側後邊咧有一條用13粒 RGB 組成嘅燈帶裝咗喺塊底板裡面嘅，咁啊變相個效果係幾好嘅。佢照翻落個底板度咧，你成個效果係睇得出個 RGB 幾咁 bling bling 嘅感覺。咁呢塊底板咧，而家做緊大概2800蚊港紙啦。咁啊，如果以一塊頂級嘅配置版嚟講咧，咁價錢就唔算話太貴嘅。咁啊，係一個可接受範圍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而家我哋都係追緊呢個 AMD 嘅 Zen 3U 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要有一塊好嘅底板 support 住佢，咁係唔少得噶啦。咁今日嘅開箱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就自己落去老場度買啦。咁啊，記得 subscribe 翻我哋啦，咁啊 like 我哋嘅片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再見啦，拜拜。